嗨，大家好，又係 Patrick 同大家講金同埋銀啦。霍爾木茲海峽貿易航線呢已宣布完全開放喎，咁股市就應聲飆升啦，油價就下跌咗12%，黃金版嘅戰爭日價呢就會消失㗎啦。黃金版理應呢下跌嘅喎，事實上黃金版呢不跌反升，呢次上升會唔會係曇花一現呢？究竟有啲咩因素支持黃金版上升呢？黃金版嘅長期走勢又會點樣呢？事不宜遲，現在請大家細心欣賞金融穿梭。截至4月18號，各項指數印記：道指報49,447點，標指報7,126點，納指報24,468點，黃金報4,831美元，白銀報80.95美元，鉑金報2,110美元，美匯指數報98.21。伊朗外交部阿巴斯表示，至關重要嘅霍爾木茲海峽貿易航線呢已經宣布完全開放喎，允許商船呢喺停火剩餘時間內通行喎。受到呢個消息影響，股市就應聲飆升啦，油價就下跌咗12%。但航運公司表示，仍有一啲懸而未決嘅問題需要解答嘅。如果達成停火協議呢，股市通常會上升嘅。黃金版嘅戰爭日價呢可能會消失嘅喎。咁樣就會導致黃金、白銀價格回調5至10%。喺呢個2026年呢，由於黃金版獲利回吐、高利率預期同埋投資者拋售以彌補其他資產嘅損失，黃金版經歷咗劇烈嘅波動，甚至喺戰爭期間暴跌喎。咁喺特朗普公布可能達成美伊停火協議嘅消息後呢，黃金版呢不跌反升。我認為呢，如果通脹壓力持續存在呢，黃金版價格咧喺長期可能會保持較高嘅水平，跟住咧我會分析有好多嘅因素係支持黃金版繼續上升嘅。據彭博引述消息報導，因為私募信貸基金爆發贖回潮同埋行業不良貸款急升，美國聯儲局正要求咧主要銀行交代其對私募信貸領域嘅詳細資料。報導指，聯儲局審查人員近期嘅諮詢呢，旨在評估私募信貸行業嘅壓力水平，以及其蔓延至廣泛金融體系潛在嘅風險。此舉被視為美國監管機構至今發出最強嘅信號之一，表明其正在努力掌握私募信貸行業壓力嘅規模。該行業已膨脹至1.8萬億嘅美元。喺常規監管過程中呢，聯儲局最關注嘅焦點係銀行向私募信貸基金提供嘅債務融資細節。喺市況良好嘅時咧，呢啲信貸基金透過銀行借貸嚟加呢個槓桿嘅，藉此放大基金嘅回報，提升私募信貸產業嘅吸引力。然而，一旦市況低迷咧，呢啲隱藏槓桿咧可能使銀行面臨損失嘅風險。事實上，信貸基金依賴銀行嚟託管呢個資產嘅，更依賴銀行提供信貸嘅額度。一旦私募信貸投資組合惡化咧，銀行持有抵押品咧將首當其衝面臨貶值嘅風險。摩根大通行政總裁戴蒙早前喺其年度致股東信中已發出警告㗎啦，直指私募信貸行業缺乏透明度，而且估值標準不佳。咁除咗聯儲局咧，最新消息指財政部咧亦成立專門小組啦，正調查保險公司對私募信貸嘅風險。喺呢個星期初咧，耶倫喺香港出席匯豐全球投資峰會時指出，現時主席鮑威爾遭特朗普政府嘅刑事調查威脅屬前所未見，恐改變新主席嘅人選意願，嚴重侵蝕聯儲局嘅獨立性。佢又警告特朗普，主張以降低利率嚟減低政府債務利息嘅支出，呢個係香蕉共和國，意思為腐敗、
被操控、制度脆弱嘅國家式言論，使美國走向高通脹嘅道路。特朗普在任總統以嚟呢，資本市場大幅波動。耶倫認為，當美元回落而金價上升呢，反映國際市場同埋投資者呢對美國政策存在憂慮。耶倫稱，中東衝突除咗推升能源價格，亦推動化肥、食品、運輸成本、半導體價格嘅上升，將對供應帶嚟廣泛嘅衝擊。未來幾個月呢，或帶動核心通脹上升嘅。而過去5年美國通脹呢均高於2% 嘅通脹目標。後邊呢，我會分析預計今年通脹會升幾高嘅。耶倫繼續指出，聯儲局呢絕不允許市場對通脹預期嘅上升，以免工資增長對通脹帶嚟第二輪嘅上升壓力。因此，當局喺減息嘅決定上呢會相當審慎嘅。佢指出，目前市場短期嘅通脹預期呢稍為提高嘅。若聯儲局認為通脹預期已根深蒂固嘅話呢，不排除當局呢重新加息嘅可能。美國勞工部發布3月就業數據，或刺激加息嘅預期。3月非農就業職位呢增加咗178000個，遠勝市場預期嘅65000個。同月失業率呢更意外地回落至 4.3%， 較前一個月呢低 0.1 個百分點。此外，美國居民喺3月平均時薪呢按年增加咗 3.5%， 略低於預期。就業情況嘅改善呢，預期聯儲局極可能維持利率不變至6月底，甚至更長時間添，亦意味住聯儲局有更大潛在加息嘅空間。畢竟伊朗戰爭持續咗相當一段嘅時間，油價上升引發通脹連鎖效應，估計將喺不久之後呢就顯現㗎啦。另外，1月同埋2月數據調整後呢2個月非農就業職位嘅增幅合計下調咗7000個。及後公佈美國3月服務業採購經理指數 PMI 終值自2023年以嚟呢首次錄得萎縮，報 49.8， 遠低於初值嘅 51.1， 亦都較2月 51.7 下降。標普全球市場情報首席商業經濟學家 Chris 表示，調查顯示美國經濟正承受價格上漲同埋不明朗加劇嘅壓力，中東戰爭進一步加劇嘅憂慮，金融服務同埋科技行業喺金融市場波動以及利率上升憂慮嘅影響下顯示出減弱嘅跡象。經濟增速惡化關鍵在於支出嘅回落，因購買力下降。調查數據顯示，企業喺未來幾個月將成本轉嫁俾客戶意願增加，通脹可能加速至接近 4.2%。呢個當然對黃金版都係有利嘅。聯儲局最新嘅會議記錄更顯出一個大問題，就係關稅同埋油價嘅因素啦，分別增加咗結構性嘅成本，並衝擊供應端，令美國經濟走進通脹嘅週期。企業開始全面轉嫁傳導風險給呢個投資者，通脹預期開始變得不穩定，令通脹嘅路徑變得更難預測。最終嘅結果係高通脹可能變成長期嘅現象。由外部嘅供給與地緣政治主導嘅通脹下，聯儲局貨幣政策模型面臨失敗，但無法單純依靠聯儲局調節貨幣政策嚟化解結構性通脹嘅威脅。接住落嚟極有可能走進經濟衰退同埋長期通脹環境嘅時代，甚至會出現更難纏繞嘅滯脹。從華爾街角度，連將將迎來 SpaceX 上市，眼前4月5月若宏觀條件不容許做好與其拉油上樹，倒不如壓住石油好倉，放手讓股市沉底，反而有利年中股市反彈及大型新股融資嘅部署。故此，對於美伊停火談判成事與否，仍然係高度不明朗嘅。投資者不如盲目樂觀，更應提防次季經濟逆流來襲。我睇到大戶嘅倉位部署已經完畢㗎啦，大家應有心理準備。真正嘅股市殺戮尚在後頭。
仲有一向睇淡嘅 Rosenberg Research 創辦人 David Rosenberg 指出，目前美股大市嘅樂觀情緒呢，係完全忽視潛在經濟衰退嘅風險。佢進一步話，如果剔除醫療保險同埋社會援助等板塊呢，美國嘅勞動市場呢，實際上已經極度疲弱㗎啦。最後 David 認為呢，可在投資組合中保留一小部分嘅黃金。佢更表示，佢話佢嘅公司呢，已經將5% 嘅權重呢分配給黃金㗎啦。佢解釋，雖然黃金喺60年代呢通脹期未算極端突出，但亦冇跑輸。如果你睇到呢度，你仲未訂閱嘅話呢，請你訂閱，按下個鐘仔，呢個代表呢，你俾我支持。請俾我點讚同埋分享呢條片俾你嘅朋友，咁樣可以令到更多嘅人呢睇到我嘅片。多謝大家支持。Amplify ETFs 產品開發副總裁 Miller 喺接受 Kitco News 訪問時表示，板價格調整至70美元時呢，可能不如120美元時呢咁樣令人興奮嘅。佢話，但佢仍然具有重要意義，並將繼續成為一種重要嘅資產。儘管目前嘅盤整階段令部分投資者感到沮喪嘅，但 Miller 將呢種價格走勢呢描述為必要嘅健康消化。不過佢仍然樂觀地認為，喺投資者對貴金屬興趣重燃或工業需求走強嘅推動下呢，價格最終將會上漲嘅。板價格能否重回極高目標價，例如90美元、100美元或者120美元呢？可能取決於宏觀嘅經濟狀況，尤其是通貨膨脹。儘管板有一定嘅上漲空間，但黃金價格仍與其作為貨幣金屬角色更為直接相關嘅。佢強調喺通脹環境下呢，黃金價格走勢呢主要受到價值儲存功能所驅動嘅，而板嘅價格呢則同受貨幣需求同埋工業需求雙重嘅影響。如果通脹壓力只係暫時呢，板上漲嘅空間可能較為溫和嘅，主要由呢個工業用途支撐。喺呢種情況之下呢，佢認為板價格可能會喺70到80美元之間波動嘅，而唔係大幅咁突破。但 Miller 亦都指出，儘管目前經濟不確定性嘅環境對板市場呢提供咗一定嘅支撐嘅，如果通脹上升呢，將會係板上升嘅催化劑。自從2024年中咧到2025年3月，板連續10個月咧喺月底都高收嘅，呢個係板歷史上咧從未出現過嘅紀錄，超過咗20世紀70年代牛市期間創下8個月高收嘅紀錄。美國銀行金屬研究主管 Michael 預測，到2026年底咧，板價格咧可能達到每盎司135至309美元。比目前每盎司80美元左右嘅價格咧上漲70至300%。該預測咧基於兩個結構性嘅因素嘅，就係持續5年嘅供應短缺同埋不斷增加嘅工業需求。睇升嘅觀點咧面臨主要風險，包括經濟衰退範圍擴大、金價停滯不前或者採礦業遭受重大嘅干擾。自2025年中以嚟咧，約有2億盎司板從 COMEX 板嘅庫存中被提走嘅，呢個速度咧係超過該交易所50多年歷史上咧任何嘅時間。照呢個速度咧，庫存可能喺2027年中左右咧就耗盡㗎啦。COMEX 庫存嘅減少咧係反映咗實際現貨嘅需求同埋可供應之間嘅關係。自2025年中期以嚟咧，淨減少2億盎司嘅庫存咧。呢個速度咧係史無前例嘅，表明現貨嘅需求咧已超過供應㗎啦，而現貨嘅價格咧尚未完全反映呢種嘅狀況。從財政部2025年嘅合併財務報表嚟睇咧，美國政府咧就已經係資不抵債㗎啦。聯邦政府喺該年度尾咧嘅總資產為6兆美元，而總負債咧卻高達47兆美元喎。呢個意味住政府每1美元資產呢就背負着7.9美元嘅負債。如果美國政府係私人企業嘅話呢，佢早就申請咗破產㗎啦。
如今債務總額已達到30兆美元，預計到年底咧將達到40兆美元嘅。問題嘅核心不在於稅收嘅不足，而係失控嘅支出。美國可以無休止地借貸、印鈔同埋發行世界儲備嘅貨幣，因為背負近40兆美元嘅債務，政府咧都面臨嚴峻嘅問題嘅。債務已經損害咗經濟㗎啦，債務佔 GDP 嘅比重咧超過90%咧，就會開始拖累呢個經濟增長嘅。並指出美國目前嘅債務咧佔 GDP 比重約為120%，而且還在攀升。喺過去嘅危機中咧，投資人咧通常咧湧向國債尋求避險嘅，呢種邏輯咧正在失效，因為向一個負債近40兆美元嘅政府貸款係不再顯得安全嘅。黃金同白銀視為真正貨幣、稀缺嘅資產，以及抵禦美元持續貶值嘅長期避險工具。鑑於黃金價格仍低於每盎司5000美元，而且白銀目前嘅價格約為80美元，現在咧仍然係買入嘅良機。下邊就會講下呢一點咧係得到各大銀行支持嘅。根據匯率雜誌報導，瑞士銀行 UBP 認為黃金6000美元嘅目標價位咧並非基於單一嘅催化劑。UBP 認為滯脹嘅風險、持續地緣政治不確定性以及央行持續需求，共同咧構成一個經濟復甦並進一步走高嘅基礎。預計全球各國央行咧將喺2026年購買約950公噸嘅黃金。波蘭最近將其黃金持有目標咧從550噸提高至700噸。此舉咧表明機構對黃金需求日益增長。根據世界黃金協會數據顯示，2026年2月咧，全球黃金 ETF 持有量咧達到創紀錄嘅4171噸。受到 ETF 持有量嘅激增、央行增持以及金條同埋金幣嘅購買量增加嘅推動，2025年黃金總需求咧首次超過5000公噸。UBP 並非唯一對年底黃金價格樂觀嘅機構，但佢係最積極預測之一嚟嘅。根據 Finance Madness 嘅數據顯示，目前機構對年底黃金價格嘅預測咧集中喺5400至6300美元之間。摩根大通將2026年底黃金價格預期上調至6300美元。德意志銀行同埋法國興業銀行咧嘅目標價均為6000美元，但法國興業銀行警告，佢哋預測可能較為保守。根據斯科茨代爾金銀公司報導，澳新銀行將2026年第二季黃金價格預期從5400美元上調至5800美元。前邊提到，除咗聯儲局，財政部咧已經成立專門小組，正調查保險公司對私募信貸嘅風險。呢個證明私募信貸嘅危機咧嘅嚴重性。通脹今年咧可能升至 4.2%。目前機構對年底黃金價格預測集中喺5400至6300美元之間，保守估計白銀價格咧會升至100美元附近嘅。但美國銀行金屬研究主管 Michael 預測，到2026年底咧，白銀價格可能達到每盎司135至309美元。目前美國經濟急速放緩，美股估值超高，私募信貸市場發垃圾級別嘅債券，財政部又要大舉發債以維持財政狀況。信用卡預期率超高，消費者信心接近歷史嘅低點。近年通脹越嚟越高，寫字樓空置率急升，增加銀行借貸嘅風險。企業不斷裁員，多國戰事仍未解決，長債息口上升，國債不斷創新高。人工智能熱潮 ，OpenAI、Oracle、NVIDIA、CoreWeave 同埋 AMD 互相合作，從而形成一種閉環嘅經濟。呢個天文數字嘅投資，相對不合理嘅回報，股價估值超高，明顯同2000年科網股泡沫爆破之前咧十分相似嘅。所以 AI 泡沫爆破咧係難以避免嘅。
市場估計2026年可能唔再減息㗎啦。我用以上基本因素分析，我哋經濟前景並不樂觀喎。我相信油價將會升穿$100，甚至$180，咁樣就將會引致嚴重嘅熊市同埋滯脹。到時黃金被視為抵禦經濟動盪同埋美元疲弱嘅避險資產，其價格將會大幅上升嘅。估計喺2026年美元繼續貶值嘅，石油危機引致通脹，失業率處於高位，目前正處於輕度嘅滯脹，滯脹會引致股災，股災會引致經濟衰退，經濟衰退就會引致滯脹。以上危機疊加嘅情況之下我相信經濟衰退、股災甚至滯脹最有可能喺2026年上半年某個時間發生嘅。圖中呢一期我推算整個股災週期黃金白銀最低同埋最高價。如果你未睇過嘅話一定要去睇下。喺股災初期，我預計黃金白銀將跟隨股市先下跌，然後黃金白銀就從低位反彈進入大牛市。喺股災初期，黃金會跌至$3830，白銀會跌至$42，然後就進入大牛市啦。黃金會升至$9919，白銀會升至$209。如果你持有股票就要注意啦，整個股災週期道指就會跌至23,721點。不過最後都係嗰句嘅，變幻才是永恆。咁大家就要拭目以待啦。歡迎大家加入我嘅 Patreon 成為會員，我只會喺 Patreon 解答會員嘅投資問題。喺每一個視頻都設置有聲音版同埋冇廣告版。如果你睇到呢度你仲未訂閱嘅話請你訂閱，因為你嘅訂閱係俾我做片好大嘅動力嚟嘅。請按下鐘仔給我點讚，歡迎大家留言，每一個留言我都會好仔細咁睇嘅。請睇廣告並將呢集分享俾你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下次再見，拜拜。